Hello， 大家好，我唱完歌啦。Hello， 我隔離有啊 ，Sharona。等先啊。呢個係 Facebook mentions 啊。哦，我都有喎，等一 live 下先。係，但可能收得唔好啊。Hi， 我哋有超級女 Super Girl。哎呀，好多人好驚，你避咗個鏡頭。我哋頭先你好緊張喎，係咪？我頭先好緊張啊。係啊。你睇邊度睇得出我好緊張啊？頭先我錄咗條片喺 Instagram 啦，你就話你自己好緊張咯。我係啊。請 follow Jessica，Jessica，等陣我快啲 follow， 請 follow Jessica。Hello， 頭先嗰度收唔到啊，喺呢度收下先。係啦，頭先嗰首歌叫做《遊輪》啦。咁我見到有啲朋友仔係估到嘅。Hello， 頭先哎呀，我想揾翻 Super Girl 出嚟同大家傾下偈添。我又入翻去啦。好似得翻啊！我呢入啲就斷㗎啦。我呢度有 yellow 啊 ，hello， 我哋有yellow。做咩㗎？呢度係嚟浸溫泉㗎。仲要係咪要除衫㗎？好似係要除衫嘅喎。Hi， 嚇！你個性感底線咁低嘅。於是要共最美的人分享每個夜晚。我仲有翻嚟嘅，仲有啊。頭先有人跟 Sharona 跟住好多個心。我未講完啊！請 follow Jessica Jessica Choi， 請 follow Sharona Instagram 就 CHERONNA Sharona。我係 Heidi 啊！我係 Heidi 啊！你哋好啊！阿球話佢接位喎，你俾翻個位你。但其實大家嘅 follow 係應該多過我㗎咯喎，所以唔使咁。冇啊！follow 佢啊！呢日分整俾我哋啦，呢個俾我哋啦。你係大師兄嚟㗎嘛，應該照顧小師妹㗎嘛。唔係你哋首公司大家都係小師妹。唔係你哋俾你推介下個新歌叫咩名？我哋首新歌叫做一拍即愛。我哋11月6號有個 mini concert 啊，記住嚟睇啊！記住嚟支持我哋。係啊，11月6號啊，我都會去㗎。應該。大師兄好嘢。係啊，咁到時咧。我係炮台山呢輪，我係炮台山呢輪，我承接裝修啦，水電工程嘅嚇。唉 ，hello， 大家好啊！咁啊，都啱啱都唱完兩首歌啦，所以而家先放鬆翻，可以拍下片。呢個師傅好似冇乜放有人讚你啊？冇啊！有幾多個人啊？而家有500幾個人噶咯喎。喂，好喎，不如我哋都玩下 live 咯，不如。呢個唔係呢個 Facebook 嘅 live。Facebook live 係啊 Facebook live 啊。玩 live， 你真係幾中意玩 live 玩 live Facebook live。喂，我哋冇新歌啊，但係咧，我哋都想出席11月6號你個 show，得唔得咧？可以啊！係啊，我哋好啦，第一個我哋想睇啫，我哋嗰啲。記得咩嚟㗎？呢班人係啊。我哋好啊 ，OK 㗎，聽下嘢佬。小康嗱，你出咗好多次鏡嚟講咗啊！鏡頭向我呢邊，我冇辦法唔出鏡。玩呢種佢哋好中意玩呢啲嘢㗎。好，大家送一個好靚嘅樣俾你哋。係啦，呢啲樣我只會咁樣送俾大家。唔得啊！你都要啊！唔得㗎，我真係唔得。我頭先我做咗個俾你，唔得，你要咁樣。咁靚嘅，我要高炒。阿 Hubert 啊，仲有過嚟啊！我費事阿 Jo 入鏡啊！玩緊。點解唔俾人租入鏡咯 ？Facebook Live 啊！你頭先唱完嗰首新歌叫咩名啊？明知故犯啊！大家有冇聽啊？應該冇咯。唔係啊！大家應該係等緊我嘅時候有聽到你嘅，你唔好咁灰啦，唔好走先啦，唔好走住啦。翻嚟啦，係咪善變嘅女人咧？你講，第一個唔覺得 Hubert 條眉好靚啊？係啊，佢條眉咧好靚。
哇，好多 comment，等我睇下先。啲人 hi Hubert 啊，係，我食呢啲零食啊，因為唱完歌咧，終於可以食啦。雖然擺咗好耐，但應該冇過期嘅。係，等我介紹一下其他公司嘅朋友。哎呀，你咪自己介紹咗咯。佢哋唔記得啊！你呼籲啊！你呼籲。係 Jessica Choi JESSICAPSOI。記得 follow 我啦。係啊，佢好 out low 噶。我想介紹一個新人啊。Hello， 不如介紹下自己啊。Hello， 我係 Lilian 啊。係啊，佢係巨聲2㗎。哇，即係佢而家就係英皇嘅新人啦。係啊，咁啊，陳海彤。陳海彤啊，佢瘦咗好多。係啊，比起巨聲嘅時候瘦咗好多。你哋一早識㗎。而我比起巨聲嘅時候咧，就我知，都係咁靚仔。我知。都瘦咗好多。我深信係咁噶。係啊，咁啊，所以咧，大家咧都希望要支持啦。佢嚟緊有首歌啊，係我講得未㗎？講咯。係啊，嚟緊會派首歌叫《小確幸》，係啦。小確幸。係啊。小即係一啲好微細，但係好滿足嘅幸福咁樣，係咪？係即係好似而家拍緊片咁樣，佢無啦啦邀請我一齊咁，我好開心。都係一個幸福咯。我嚟緊都有首歌係類似呢一個 concept 嘅，咁但係咧就未公佈得住嘅。咁啊，等聽咗阿 Lilian 首小確幸先，係咪歌名都係叫小確幸？好啦，大家要多多支持啦。好啦。咩啊？我哋嚟緊都有首新歌。我哋嚟緊有首新歌啦，同舒文合作嘅，希望大家多多。我哋第一次同舒文合作。係啊，第一次啊。我今次都有，我都有同舒文合作。我知啊，你喺舒文錄音個 post 我留咗言啊，不過你應該睇唔到。你留咗個咩言啊？我話你問睇唔睇到字，睇到字就話你叻咯。跟住我話我睇到你邊度錄音，我叻唔叻？唔叻咯。問咗你啊！呢啲 comment 使乜覆㗎？係啊。記住啊，留意 Super Girls 啊！佢哋11月6號啊，喺嗰個叫咩啊？九展嘅嗰個咩歌啊？Music Show。係啊，我會嚟㗎，呢個唔係個問題嚟㗎，呢個係個事實啊！係，我會嚟㗎，咁啊到時啦。佢話大聲話要嚟支持我哋啲小鮮係啊。咁到時。佢最中意係迷失東京。不如大家咧俾啲面我啊，講下啱啱我唱完隻歌叫《遊輪》咧，大家咧有咩睇法？好聽啊！而家啲人真係好虛偽㗎，我中意啊！你進步咗，你不嬲唱歌都話你好聽，不嬲話你有傳播㗎。你進步咗。我話你原本已經唱得好好，你而家呢啲係不肖子啊！佢話邊 part 進步咗？塊面嘅闊度。竟然覺得你唱功又進步咗，係加油！sorry， 我哋冇資格話大師。大師兄，你快多謝 Heidi 啦，佢話你進步咗。多謝 Heidi 指教。唔係啊，Heidi 姐。唔係，我好想知啊，講嚟聽下。尷尬，而家好緊張。唔係，OK 㗎，OK 㗎。我驚我有講錯嘢嘅，我講錯嘢，拜拜。好咯。阿琪覺得咧，喂，我有聽你喺網上面。得啊，停止。我呢個嚟講，我有冇聽過喺網上面？你網上面做咗啲咩啊？我好耐以前拍咗啲片，你冇？都係扮馬騮嗰啲啦，係咪啊11月6號，我邊有話小弟下扮俾你睇咧？就咧會有我哋現場啦，每個人咧都會演繹咧我哋嘅 solo 歌㗎。咁咧就大家11月6號啊？係啊。會可唔可以講得㗎？未講得。呢個未講得住嘅。solo 歌你哋有 solo 歌嘅咩？我自己揀人哋啲歌嚟 solo 嚟即係頭先唱嗰啲咯。我頭先係我自己歌嚟㗎。自己歌嚟㗎。唔係 cover 喎。阿 Hubert 嗰個係 cover。係啊。係咪？哦，講多次，我唱嗰首歌叫咩名？遊輪，遊輪好。其實叫潛艇啊。渡海小輪咧叫做。遊輪紙船咧，我哋會諗住揀大師兄嘅歌嚟唱啦，但係咧你呢個實在太難唱，我哋 handle 唔到。係啊，尤其係遊輪啦，呢首歌真係好難唱。真係非常之難。我想唱馬蟻㗎。喂，點解你哋硬係成日揸一個人嘅？阿 Yanny 姐。咪瞓着咗啊？Yanny 唔得閒住。係啊，人哋補緊妝啊。好啦。係啊，成日爭嚟標你咗。誒，Yanny 姐。佢為咗等陣。婷鏗你好啊，咩？呢個係我人生所認識嘅最靚嘅冷面笑匠。一秒破壞咗亦得咗㗎啦。佢啊！
live chat。呢個係 Facebook 嘅，你同 Face follow 我 Instagram YANMYYC。好多嘢睇㗎，佢啲你哋聽嘅説話，你明唔聽先？佢啲片真係好過癮㗎。我有睇過咧，你一段片咧無啦啦揸車啦咁樣，但係其實唔係你揸緊㗎。好多人都欣賞我。瘦啲先。有冇人話我好正啊？冇。唔該碌下。碌下先，碌到最底嗰度。個化妝室好成個化妝室都好重。又俾人哋話我哋好重。我哋係咪？好啦，我哋帶咗好多歡樂俾阿婷亨嘅。係啊，我喺呢一度咧就係度過咗今日成日啦。係咪好容易度過啊？你覺得？好頹廢。係咪有我哋喺度嘅地方你覺得容易過？頭先有人偷食啊！呢個人偷食啊！哇！阿強你仲夠膽罵人？我偷食啲咩啊？偷食啲補品咯，唔係我話你偷食嘢啊！我食嘢唔係偷食嘅喎，我你仲 live 緊㗎？我係啊，仲 live 緊㗎。哇！有1000人睇緊喎，係啊，好支持啊！我呢個又係咁喎。我食咗啲咩啊？你講下，有膽你去講下。百力滋，百力滋啫嘛。YANL。我嘅 Instagram 啊，大家一齊幫我衝過100。JESSICATSOI，大家幫我衝破200，多謝。太多，唔使啦，再多啲，再多啲，唔該。為咗證明你哋中意許廷鏗，一定要 follow HEIDIDI，證明你哋對許廷鏗嘅愛，一定要 follow Super Girls。其實你哋啲 follower 真係多過我㗎，點解你唔宣傳下你自己嘅 Instagram 咩？大家發覺 follow 少咗個就係我。點解你唔宣傳下？你俾你撳下。好啊好啊好啊！一個師奶仔成日出現咗。喺度啊！CGO 你啊！我啱啱攞咗一條咧有關於Alfred 嘅樣㗎，咁如果大家想睇就記住 follow 我啦喎。係啦，咁啊，呢度真係直播緊㗎，冇錯啊！呢個係邊個啊？Paul Shan 冇錯，呢度係直接係咯播緊嘅。哦，有人問我新歌嘅班底係同護航嘅一樣㗎。咁我嚟緊咧有一隻咧係同。睇啲 comment 得㗎啦，唔使係啊。睇下你啲 fans 講咩先。我開唔到你繼續講啦，啊！你繼續講，你繼續細翻睇啊！我要用 time mention 先有得睇㗎。唔使㗎，你去我 Facebook page 度有㗎啦。好，等我 at 咗你個 page 先。原來未嘅。好嘅。我而家即刻 follow 啊！長期有個 Yanny 喺後邊戳住樣咯，做咩事啊 follow 我啊！全程都係講呢句 follow 我啊！唔係你哋有冇用㗎 Facebook Messenger？有啊！都冇 follow 我哋唔係啊！你都唔知我哋玩。我輸呢單嘢。係啊，咁樣咯。我話李靜怡好靚啊！多謝。係啊，第二個李靜怡啊，唔係你啊。派台時間，你哋首歌派台時間係幾時啊？未聽完嗰隻歌。新歌啊！一拍即100%已經派咗啦。呢個 live chat 咧，其實今個月嘅月尾都會有一首新歌將會派台。今個嘅月尾出糧啦！舒文慢歌係咪？係啊，佢有講過，佢有講過。一定要聽啊！佢話你真係一定要聽，佢好中意我係咪？講唔講得㗎？佢話錄咗都幾耐咯。係啊，因為我哋5個人啊嘛，你都知平時書文嗱，我自己一個人，我書文我都錄咗4次。我哋慢工出細貨。好啦，我哋而家要出去。係標準嘅，拜拜。我哋一出去 closing 啦，再見，拜拜。